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歡迎你返到嚟同我一齊學廣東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找不同，揾呢兩幅圖10個唔一樣嘅地方。我哋會睇兩幅圖畫，左邊呢一幅同埋右邊呢一幅，佢哋總共有10個唔同嘅地方。呢兩幅圖係夾公仔機，我哋見到有一個夾。裏邊有好多公仔，我哋開始去揾呢10個唔同嘅地方啦。第一個唔同嘅地方，我見到呢度左邊呢一隻係甲蟲，但右邊呢一隻係蜜蜂，佢哋係唔一樣嘅。第二個唔同嘅地方，我哋望下呢隻蝴蝶嘅翼。蝴蝶上面左邊呢隻蝴蝶上面有一啲嘅斑點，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粒白色嘅斑點。右邊呢隻蝴蝶係冇斑點嘅。我哋揾到兩個唔同嘅地方，跟住我見到呢一隻老鼠。佢戴咗頂帽，帽上面有一朵花，呢一朵花同呢一朵花係唔一樣嘅。左邊呢一朵花係未開嘅，右邊呢朵花係開咗。跟住都係呢一隻老鼠，佢呢一個嘴同佢呢邊嘅嘴係唔同嘅。呢一隻老鼠佢係打開咗個口嘅。呢一隻就合埋個口。而家我哋揾到4個唔同嘅地方，之後我哋再望下呢一隻熊貓，佢戴住嘅蝴蝶結係唔同顏色嘅。左邊呢一隻熊貓戴住紅色嘅蝴蝶結，右邊呢隻熊貓嘅蝴蝶結係紫色、紅色，所以係唔一樣。再之後，我哋望下呢一隻雞，呢一隻雞個頭上邊有雞冠，左邊呢隻雞嘅雞冠係指向右手邊，而右邊呢一隻雞嘅雞冠就指向左手邊。呢一個係另一個唔同嘅地方。咁而家我哋就有6個唔同嘅地方啦。再之後，我哋揾下第7個唔同嘅地方喺邊。我見到夾公仔機上面有一啲掣，而中間呢一個掣係銀色嘅，但係右手邊呢一個掣係金色嘅。金色、銀色，佢哋係唔一樣。暫時我揾到7個唔同嘅地方。呢一幅圖都幾難。好啦，我又望下呢隻兔仔先。左邊呢隻兔仔，佢個嘴係擘開咗嘅。右邊呢隻兔仔個嘴巴係合埋嘅，打開同埋合埋。咁呢個就係第8個唔同嘅地方。跟住我都見到佢哋兩隻兔仔嘅眼睛係唔一樣嘅。左邊呢隻兔仔嘅眼睛係咁樣嘅，你會見到有眼睫毛，而右邊嗰隻兔仔係咁嘅，係冇眼睫毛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第9個唔同嘅地方。咁最後一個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呢？最後一個唔同嘅地方我揾到啦。望下呢一隻雞蛋，佢塊面，佢個兩腮，呢兩邊呢一隻蛋嘅兩腮係大粒啲嘅，
右邊呢隻蛋，佢嘅兩腮係細粒啲嘅。終於呢，我哋都揾到晒呢10個唔同嘅地方。你又揾唔揾得晒呢10個唔同地方呢？你覺得呢幅圖難唔難揾晒呢啲唔同嘅地方啊？留言話我知。我哋下次再一齊學廣東話啦，下次見。